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君君老師雅言大講堂嘅主講者黃慧君 Buffer Wong 君君老師嚟到我哋雅言大講堂嘅第115集啦。今日要講嘅就係關於寵物友善。香港咧而家咧實行咗一個新嘅法例，就係寵物可以同佢嘅主人去餐廳度食飯。咁咧我咧其實就好中意啲小動物嚇，好中意啲小朋友，我非常中意。但係咧，我有一日去西餐廳，咁啊一間好常去嘅西餐廳啦。咁咧，往常咧會有一個好相熟嘅侍應會接待我入去個西餐廳裏面咧。今次亦都係咁，我遇到一件非常唔開心嘅事，係同寵物友善有關。今次我必須要講出嚟嘅。咁因為點解咧？呢件事咧令到我覺得好唔開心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咧就俾我嗰個好相熟嘅侍應帶咗去餐廳裏邊，然之後我同我嘅 husband 坐低咗，我哋點咗大約價值600蚊嘅菜，咁咧我哋準備食餐啦。喺度等緊食餐嘅時候咧，另一個唔相熟嘅侍應咧就走嚟同我講：小姐啊，我哋咧呢間係寵物友善餐廳，而家即將會有狗狗入嚟嘅。你可唔可以讓座，讓開去嗰個角落嘅位置度坐？我心諗吓？咩話？角落？點解你要我由一個牆中間嘅位置坐去角落，而俾個狗狗坐牆中間嘅？好啦，跟住我就話，我個心諗，我已經點晒菜㗎咯喎，我而家唔係食得平㗎喎。跟住然之後我話，你後面仲有好多台喎。跟住佢話嗰啲台 reserve 咗㗎。咁我心諗，呢啲係你嘅問題啊！你有乜理由叫我起身咧？係咪先？咁我心就好嬲，正準備發脾氣嘅時候咧，跟住佢同我講：咁我 husband 就話佢，你自己去安排啦，你唔可以騷擾我哋㗎。跟住咧，佢就話：你哋唔讓位都得嘅。跟住我就覺得，喂，好離譜啊！點解會要一個已經 ready 去食餐嘅客人 ready 緊㗎啦？我哋叫晒餸，而且我哋仲諗住消費幾百蚊嘅客人，讓路俾班狗狗嘅咧？喂，呢間到底係寵物友善餐廳啫，唔係招呼寵物嘅餐廳啊嘛，你係招呼人㗎嘛，係咪？咁我真係覺得好離譜，而且仲要叫我去坐個角落位喎，到底係咪我好恰啲咧？我個樣蠢啲唔通？跟住我心諗，我淨係想鬧佢，淨係想話呢一餐係咪免費㗎？係咪你想請我食㗎？定係還是呢一間其實係寵物餐廳，唔係招呼人㗎？所以有時咧，寵物友善唔係一個唔好嘅法例，而係有時有啲人啊，根本係佢哋自己有問題。佢哋連招待到底係乜嘢客人都未知，佢以為佢嗰間係寵物餐廳嚟嘅。所以咧，有啲餐廳生意唔好，真係唔好怪人，因為你所教嘅侍應生根本都唔識招呼客人，係咪？有啲侍應生真係要重新教育嘅，係咪啊？所以到底啲生意點解唔好啊？因為好多侍應生都唔識招呼人咯。好，今日講到呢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